好啦，咁多位，咁啊，而家時間方面咧就係3:9，一陣間嘅話咧就記得咁多位，就洗手間同埋窗口個位置見到嘛？洗手間連結咗之後一路向前行就係出門口個位置嚟嘅，好冇？咁一陣間我哋就4:4啦，4:4個字就喺出邊等，好冇？4:4。哇！呢個位經線。呢隻係原隻嘅維京海盜船，就係而家呢隻就個模型嘅船細啲嘅。就玩完啦，咁啊又算不幸福嘅大嘅，因為佢從嘅地方係內港㗎，咁大部分人咧又到對面即係距離100米呢個小島嗰度，咁啊得到咯嚇。有啲船隻細船隻嚟打救佢哋，咁啊 OK。如果呢隻船去到大海中啦，先沉沒啦，咁就唔得了啦，因為全軍覆沒嘅啦嚇。咁隻船沉咗之後咧，香港仲有8年會嗰日風浪入嚟，嗰日先至嘅時候，嘅基礎69米，個維多年來咧50米，個闊度咧不足12米，同埋由高又快，佢重新過風，離風都會吹到。第一場風嚟到嗰陣時咧，就吹冇咗，好在啦。第二場風咧，略為強勁過頭先所講，都係屬於微風級，已經吹到歪到比較犀利啲啦。佢一下下喺水位咧，淨係1米嘅距離，咁啲海水一歪咗，海水冇好容易溶